好啦，咁呢度就係咧帶大家翻過嚟呢度係安秀苑，咁呢個咧係280尺啦。咁啊，如果計內籠嚟計數咧就係230尺，咁啊即係2至3人單位。咁我哋咧去到咧已經咧係起貨階段啦。咁啊入到嚟嘅時間，廚房、廁所，咁啊呢個位置啦擺雪櫃啦，而家呢排咧都好興噶啦。咁啊上面有埋個吊櫃啦，俾埋你嘅。咁我哋咧呢次咧幫呢個屋主嚟計數啦，係做咗一個咧係1房1廳，咁啊兩公婆住咧即係1樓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咧做翻一個咧係 C 字櫃，咁啊入門口呢一度啦，咁啊有張凳啦，可以咧擺喺度啦。我哋可以係換鞋嘅。咁啊上高呢個係條子板嘅位置，咁我哋同樣咧會做翻呢啲係手指仔。咁啊中意1排又好，2排又好，3排又好，冇所謂嘅，開聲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上面啦會做埋個 LED 燈，咁啊夜晚睇咧就好鬼死正嘅，因為日頭咧比較光啦而家。咁呢度咧就會有埋一個咧係玻璃飾櫃俾埋你，咁啊中間呢個位置咧中意咧可以第時咧擺啲盆栽啦，甚至乎咧擺下咖啡壺啦、陽光魚咧都唔差嘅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呢啲位置圓角嘅位唔好冚親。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大辣咧，呢個咧係一個係衣櫃嚟嘅，係成辣㗎啦。咁啊衣櫃方面啦，因為衫比較多，咁我哋上面同下面都係攞嚟掛衫嘅。咁啊上面我哋打開咗佢啦，咁啊可以睇到，咁啊裡面嚟計數啦。咁啊同樣嘅。因為去到頂嘅關係啊，太過高啦，一係攞支叉仔，咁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咧就係俾呢一個咧係嗰個係油壓通俾埋你，係啦，咁啊可以拉落嚟啦，咁啊攞衫方便，攞完之後嘅懟翻上去咧就可以㗎啦。咁呢個不嬲都係呢條仔都有俾啲人客嘅，咁你要唔要都冇所謂啦，因為同個價錢方面咧係唔會有影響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望翻間房呢一度啦，咁啊用咗呢個係玻璃間房啦，咁可以睇到啦啊，咁我哋分開咗咧係3隻門嘅，咁呢3隻門咧，我哋咧呢排咧都好興咧，都係咁噶啦。我哋單手揸住一隻門嘅位置，咁佢咧就係連動嘅。所謂連動嘅意思就係拉一隻門就可以拉埋後面嗰2隻噶啦。咁啊好似咧貨櫃咁樣啦嚇。咁呢個磨砂玻璃，咁啊都有個透光嘅效果嘅。咁啊房裡面咧可以睇埋嘅。咁我哋用咗呢個咧係油壓床啦嚇。咁啊唔需要拎床褥咁麻煩噶啦。有埋個化妝台俾埋你。咁啊呢度會有埋一個咧係床頭櫃，都係一樣有埋嘅。咁我哋燈方面咧都會有啦，床頭燈啦。咁啊化妝台夜晚啦，咁我哋驚唔夠光啦，咁我哋有少少燈嘅。咁啊仲係可以咧較光暗，因為呢一個係光暗掣嚟嘅。嗱咁啊撳住佢啦，可以睇到啦。咁啊嗰個燈咧嗱暗㗎啦，再撳一下嘅時間咧，佢會一路咧就光翻出嚟嘅。咁呢個用法方面咧都係比較上係方便啲嘅，撳一下着，撳一下熄就可以㗎啦。咁啊景觀方面咧都係唔差嘅。咁啊而家暫時咧都望得好遠啦，咁啊遲啲咧呢度起埋樓咧，咁啊可能咧個景觀咧就會阻啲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再望一望翻啦。嗱咁成間屋嗱呢度就係擺個電視櫃啦，咁啊電視掣已經預備好晒㗎啦。咁呢度擺翻張2座位個 sofa。咁我呢次呢套櫃嚟講咧有個特別嘅地方嘅，嗱想介紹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咧呢一度我哋咧係可以喺個側身，呢個係個門個側。係啦，咁我哋做翻一個咧係趟門位啦。咁如果我哋擺張梳化喺度嘅時間，側邊呢一度啦，我哋方便自己。咁我哋可以咧擺啲垃雜嘢，甚至乎咧擺吸塵機啊嗰啲咧都冇問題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跟住再望埋個廚房同廁所啦。咁我哋嗱廚房方面嘅，咁啊啲爐嚟計數啦嚇，咁啊屋主啦自己買自己裝㗎啦。咁啊用電磁爐啦，咁啊不鏽鋼板，咁啊遲啲裝埋抽油煙機，鋁天花已經裝好啦，一辣嘅櫥櫃連埋呢邊。咁呢度可以擺飯煲水壺啦，咁啊有插蘇啦，下低可以攞嚟擺埋洗衣機。咁啊盤方面嘅用咗呢個咧係斜角盤嘅設計啦，係啦，咁啊唔錯嘅，係啦，咁啊個盤都夠晒大個。咁啊個水喉方面咧就屋主自己買就俾我哋裝啦，係啦，咁啊我哋免費包安裝1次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埋嗰個係呢一邊呢個位置啦。咁去到呢邊呢個位置嘅時間啦，頭先講過啦，嗱呢度咧就係擺雪櫃嘅，雪櫃高度闊度你記住啦，就由你自己去話事，我哋幫你就翻個位㗎啦。乜上高唔好嘥咗佢啦，咁我哋做埋個吊櫃俾埋你，咁呢邊啦攞翻條慳線啦，咁扮下掩門啦嚇，咁呢邊又得，呢邊又得啦嚇，咁好啦，呢度呢個位置，咁啊呢排咧都好興㗎啦，咁啊拉出嚟呢一度啦，咁原來咧係一個係鞋櫃嚟喎呢度，咁啊方便自己啦，咁有時啲人就話啦，咁我擺鞋喎，如果呢個櫃咁深，我好難攞嘢嘅，咁我哋做一個拉車仔嘅形式可以拉出嚟啦，咁啊你鞋大細唔使驚㗎，呢啲層板我哋係可以活
動得到嘅。咁你話冇咁多鞋嘅時間咯，咪攞嚟擺下垃圾嘢咯。咁至於上面呢個部分啦，咁咧係一個空格嘅位置攞嚟做啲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如果着過嘅衫，我哋唔想擺喺個衣櫃裡面啦，因為點解啦？着過出過街啦嘛，或者西裝啊、羽絨嗰啲，咁我哋呢度特登就留翻一格俾你嘅。咁你可以咧就擺喺呢邊呢個位置，因為有時咧可能我哋一櫃裡面都有係3、4套衫，咁我哋要替換噶嘛，咁我哋可以咧擺埋喺呢個位啦。咁去到最後呢個係廁所，咁啊廁所門咧亦都已經咧係改咗噶啦。咁我哋嗱打開裡面好簡單，同以往做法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呢邊一個大鏡櫃形式，咁呢度就沖涼啦嚇，裝翻個浴簾後冚。另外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同樣噶啦，大鏡櫃形式側邊呢個位置啦，可以攞嚟啦擺下啲地拖，甚至乎擺下其他嘢都冇問題。咁啊後生仔住啊中意氣氛燈嘅，咁我哋下低呢度咧會做埋個氣氛燈。咁呢度就唔係用石啦，呢次我哋用咗呢個係灰鏡嘅形式係啦。咁啊個石咧都可以睇得到啦嚇。咁啊下低都有好多櫃嘅，咁啊最緊要就係個喉冚遮翻條喉啦嚇。咁啊望落去咧就冇咁肉酸。咁啊男士女士用品啊、鬚刨化妝品啊唔使擔心啦。咁呢度咧有啲玻璃格仔俾你嘅，咁你自己可以咧就方便到自己隨意就咁拎就可以噶啦。嗱咁我哋今日呢個單位咧200零尺啦，亦都已經咧係完成咗噶啦。咁啊都好高興啦，因為而家嚟緊都好多單位起貨嘅，咁我哋咧都唔係話喂去到年28先至俾翻間屋你喎，全部我哋基本上啦呢個月裡面咧全部都會起貨噶啦。咁啊未試過有一間係遲咗嘅，而且仲要係起碼比我哋預期嚟計數咧早咗係2個星期嘅，咁啊方便人客可以搬屋啦。好啦，嗱今日呢個單位拍攝完㗎啦，咁如果你有興趣有需要嘅，都可以俾個電話呢度仔，咁可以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因為而家開始咧，我哋已經咧係接緊一啲咧係過年之後嘅單㗎啦，過年前嘅接咗嘅繼續會開工，係啦，唔好嘥咗啲時間去。好，今日拍到呢度，多謝晒。